隨着你，如像影不管那場地，來為你同謀是你，能變出招種見先機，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，光輝歡笑聲我習慣靠於一邊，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，背後細節1000篇。藏在眼底居心可見，而真相未呈現，暗中按線索相連，要尋覓伏線要幾天，誰在這天不安可見，曾經有着良善，遺下惡終於被發現。師妹，我攞咗啲飯送過嚟啊！我冇胃口。你要上路啊！你要食飽啲，仲好過餓住走啊！等我服侍埋你呢餐，然之後我哋就今生緣盡。嚟啊！師兄啊，你仲有咩心願未了嘅？你同我講。估唔到我心情可以咁平靜，但係唯一令我諗唔明嘅就係鳳不神一家12口究竟俾咩人殺？鳳不神作惡多端，自然多仇家噶啦。鳳不神作惡多端，佢死不足惜，但係屋企人係無辜嘅。鳳不神抵死，佢全家都抵死。因為佢哋係姓馮啊，佢全家嘅血係不足清洗馮不神嘅罪行。咩叫做無辜？唔通杜大仔一家死晒，呢啲叫做應該咩？佢當晚只不過經過頭斬啫，佢哋原本好開心，可以好幸福噶。師妹，你講咩啊？師妹，咩事？冇事啊。沈大人，時辰到咯喎！杭州人士鐵兒於今年5月28喺麻布坊鳳不神家殺害馮不神一家13口，惡貫滿盈，以律罪處斬。讓開！行開啊！大人，你唔可以斬鐵兒嘅，大人。周炳，你知唔知擾亂刑場係幾大罪？鐵兒姐承認斬殺鳳不神一個，你點解將鳳家一家13口人命算到佢頭上㗎？你咁仲唔單止為官糊塗，草菅人命，簡直天理不容！大膽周炳，你同我收聲！呢單案疑點重重，我又揾到新嘅證據，你揞得住個周炳爆，揞唔住個天。如果你真要斬殺鐵兒嘅話，你枉讀聖賢書，你點對得住天地嘅良心？你愧對朝廷，愧對皇人！大膽刁民，你辱罵本官在先，藐視朝廷在後。欣妮，同我押佢落去，獎獎20。沈君房，你天理不容！周兄啊，到底發生咩事？鐵兒一案點解突然間會多下流人㗎？明明刑部已經批咗落嚟，要你處斬鐵兒㗎嘛？叫得出刀下留人呢4個字，當然唔係我嘅意思啦。呢啲係皇上意思嚟嘅。
一陣間你就明白㗎啦。奴才叩見皇上。平身啦。謝皇上。沈君博，朕今次出嚟呢度遊山玩水，啱啱經過江蘇呢一帶，咁啱就聽到鐵兒一案。呢件案死咗咁多人，喺呢度都嘈得好厲害噃。回皇上，呢件案喺金山縣呢度，的確係好震動。但係聽聞此案仲有好多疑點未解決，點解你處理得咁草率啊？今次好彩日清及時向朕稟告。皇上英明。本來尋晚諗住幫皇上周圍巡視一下，好睇猜下江蘇嘅民情。點知咁巧去到金山樓就遇到一個叫做周炳嘅人。當時佢飲到醉醺醺，仲當眾破口大罵，力數沈大人呢段案嘅不是。好奇怪，佢明明係你嘅幕僚，收你嘅束收，又點會連飯碗都唔要，係咁數你先得㗎？後嚟我聽佢講咗個故事，係關於鐵兒嘅。點知越聽就越發覺呢件案呢，太多疑點。佢當然唔知我係邊個啦。但係佢當時咧就好似走投無路咁，見人就講，我都有啲感動。朕得知周炳不惜一切去救一個與佢毫無關係嘅死囚，目的只係尋求公道意志，其事實可嘉。沈君博，呢件案既有咁多疑點，點解你唔去繼續追查，而偏要草草定案呢？回皇上，此案鐵兒三番四次承認斬殺馮不臣。馮不臣可能確係鐵兒所殺，但係馮家其餘嗰10幾條人命又係邊個殺嘅呢？沈君博，你應該知道承認同事實係兩碼子嘅事。奴才的確有疏忽之處。你最錯嘅係周炳昨日去衙門揾你，話有新證據，點解你唔去見見佢啊？乜真係有咁嘅事咩？奴才真係唔知啊！皇上，據奴才所知，尋晚周炳去到衙門，係俾沈大人嘅下屬阻擋。佢哋真係糊塗啊！沈君博，朕就顧念你係一個人才，斷案經驗尚淺，此事暫不予追究。謝皇上恩典。朕知道你個幕僚之前為咗洪慶南一案，為你盡心而為，可見得係一個有勇有謀、不可多得嘅人才。你應該知人善用之係啊！奴才謹遵皇上意旨。周先生，仲唔快啲向皇上下跪？草民周炳叩見皇上。周炳，當日你同沈君博喺山西大破貪污案，朕對你嘅所作所為略有所聞。你的確係一個不可多得嘅好幕僚。謝皇上。鐵兒單案，你不惜一切力諫沈大人，可見得你係忠志之士，實在難得。今次沈大人斷案，可能事出倉促，自會有所不測。咁啦，朕就命你好好相助沈大人，早日將此案查個水落石出。奴才知道。我嚟問你哋，尋晚周先生嚟衙門，話鐵兒單案有新嘅發現，到底係唔係啊？係嘅。咁點解你哋唔通知我？下官認為呢件案呢就差不多了結咁滯，咁何必節外生枝咧？節外生枝？你哋知唔知？你哋咁樣苟且辦事，差啲陷我於不忠不義。點解你哋唔叫醒我？係人命嚟㗎，你哋到底知唔知㗎？下官以為阿大人唔想見阿周先生啊嘛，咁所以咧，你仲喺度講？算啦，大人，唔係佢哋阻擋一下，我又唔會喺酒樓度發癲，唔發癲點會撞到周日清咧？好，過去嘅本官唔同你哋計較。總之鐵兒一案，你哋以後俾啲心機去查，務求查個水落石出。係大人。你哋仲唔走？係。周炳，今次呢單案應該從邊度着手至啱啊？解鈴還須繫鈴人，就由鐵兒開始。大人，鐵兒帶到。鐵兒，本官而家將會重新審訊呢件案，你有咩想講？要講嘅，已經講晒。鐵兒，你死裏逃生已經好好彩，下次未必有咁好彩。
如果我係你，就趁呢個機會同大人講多啲嘢，等大人為你翻案。你同我都知道，除咗鳳不臣之外，鳳家其餘嗰12口都唔係你殺，冇去同人頂罪。我尋晚去過義莊，細心審視過鳳不臣條屍，發現佢頸椎後邊有個傷口，係一個由長針造成嘅傷口。傷口所在，正正係俾你大刀砍斷之處。如果唔係細心審視嘅，根本唔會發現得到。我大膽估計，鳳不臣係死於長針之下，即係話喺你去鳳家之前，喺你落手殺鳳不臣之前，佢一名兇手所殺。能夠知道你當晚去揾鳳不臣報仇嘅人冇幾多個，你應該知係邊個？周先生，我知你好幫我，我好感激，但係唔需要再講，我只求一死。死？你淨係識得死，螻蟻尚且偷生啊！點解你咁冥頑不靈㗎？如果你死咗，佢真兇咪逍遙法外咯。我知鳳不臣抵死，但係佢家人咧，我知你老婆受辱而自盡啊！但佢全係我知都唔想見到你咁嘅。如果我係佢啊，我淨係想喺棺材爬出嚟刮醒你啊！夠啦，唔好再講啊！如果你係愛你老婆嘅，應該還佢一個公道，唔好等佢死得咁不明不白。呢個兇手同你老婆、同鳳不臣一定有莫大關聯，你一定知係邊個。你所維護嘅人，佢所謂嘅不在場證供都係假嘅。佢喺口供度話，事發當晚陪住師母，直到4更天，聽到打更聲，後嚟衙差上門，佢先知你去揾鳳不臣報仇。但係我查過，喺4更天時分，打更佬根本冇報更，因為係佢發現咗命案，去咗報官。你以為會同門之義，但係佢咁對你，值得咩？係，我曾經懷疑過，係我師妹做。天兒，佢何解要咁教我嚟啊？佢同你有咩咁大仇口啊？我唔知，我真係唔知點解會咁做。或者你嘗試講下你同你師妹個往事俾我哋知，睇下有啲咩發現。我記得師妹5歲嗰年拜師入門，我大佢5歲，我哋好投契，可以稱得上係青梅竹馬，兩小無猜。哎呀，師妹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你流緊血喎，仲話冇事？咁我幫你包住個傷口啊。哦，師兄，你做咩偷懶？你咪喺廚房唔練劍啊？你生日咯？係喎。嗱，哇，桂花糕啊！原來咧你一早唔去練劍咧，就整桂花糕啊！我知你中意食啊嘛，咪整嚟同你賀壽咯。師妹你真係細心喎，連出標咧都帶埋桂花糕嚟。好食。你喺邊度有人投河啊？嗰次我救咗阿南，後來佢就成為咗我妻子。自從佢出現之後，我師妹就判若兩人。師妹，揾我有事啊？你做咩唔出聲？點解你攞咗我啲桂花糕啊？啲桂花糕咧係我攞俾你食嘅。唉，呢啲咪叫恩愛成恨，反轉豬肚啦！見你中意第二個女人啫，就人都癲埋。俾着我老婆啊，將我變咗公公都似。鐵兒，你冇理由唔知道你師妹鍾情於你嘅。我一向都當佢係我妹妹看待。你當佢係妹啫，佢唔係啊嘛。大人，睇嚟要捉程英英翻嚟審問一下。好。咁我四圍揾下。係，大人。咁咪俾程英英走得咗，咁咪走咗唔係好耐。
師妹，啲飯餸係冇毒嘅，只不過我放咗啲軟骨散落去啫。點解你咁做？尋日喺刑場，我以為你會身首異處，咁打算等啲睇熱鬧嘅人一走咗之後，我就同你收屍。但你竟然喺度，我話俾你知，嗰晚阮蘭俾馮不臣奸窩，我親眼見，佢含羞上吊，我亦都親眼見。你講乜嘢啊？因為我恨佢啊！佢我手上搶走咗你啊！唔關佢事。佢搶走咗你啊！我同你10幾年感情，有乜嘢比唔上個女人啊？你同佢只不過識咗幾個月，但你已經俾佢迷住，你仲要娶佢為妻，點解啊？因為我喜歡佢。咁我咧？一直以嚟，我只係當你妹妹看待。我唔信啊！呢個女人簡直一無是處啊！因為佢心地善良，我哋心腸咁惡毒，連馮不臣一家都殺晒。佢哋抵死啊！呢啲叫做血債血償啊！點解你要咁做啊？如果你有我呢個遭遇，一定好似我咁做。我阿爹本來係做絲綢生意，我5歲嗰年，佢做成單大生意，帶住我哋一家人諗住返鄉下起大屋。嗰晚，我哋喺湖南長沙一個小鎮嗰度投賺。難得我哋今次賺咗大錢，而且一家人食飯開開心心，佢哋中意叫乜食乜，咪由佢哋叫咯。細聲啲啦，財不可以露眼啊！估唔到我哋入咗間黑店。家姐，家姐。當時我見到屋企人一一受害，我好驚，我唔知點算好。後來我跑咗出去，我行咗10日路，我終於遇到師傅。我唔想諗起件慘事，所以我從來冇同人提過，我亦都當成件事冇發生過。但直至2個月前，我見翻佢，我見翻馮不臣。我想總標頭你親自押運，我呢批貨下個月初5就要運到湖北。我等咗咁耐，終於都俾我見到佢。我知道報仇嘅機會終於嚟啦。其實我一直喺度等殺佢嘅機會。當時我真係好想上前一刀殺咗佢。我諗住一揾到機會就送佢歸西，替我死咗個屋企人報仇。點知當我想落手嘅時候，就俾我發現咗個秘密。馮老爺，我要決意死無全屍。放心啊，馮老爺，收得你嘅銀兩啊，擔保乾淨利落，武功幾好，總有弱點。何況啊，佢以為一般劫標啫，點知道我哋一出手就攞佢命啦，係嘛？佢後日就押標出去，我後日就去佢標局。你出標嗰晚，馮不臣就嚟咗標局，佢入咗你妻子間房。我喺門口親眼見到馮不臣點去糟蹋個賤女人。你咪癲咗啊！點解你要咁做啊？因為佢搶走咗你啊！我要佢賠翻我失去咗嘅嘢俾我啊！打我？你竟然打我？你知唔知我係你救命恩人嚟㗎？如果唔係我救你嘅，你早就死咗喺狼牙谷啊！你以為你自己好膽？當日你俾啲山賊圍攻，可以死裏逃生，全因為我暗中救你。我唔可以俾你死，我要留翻你條命，去幫我報仇。我要你知道，你最深愛嘅人已經係殘花敗柳，我仲要你親眼睇住個賤人死。嗰晚，我俾你先去到馮家，然後將佢哋一個一個殺死。你邊個？
道冇幾耐，你一定會出現。馮不臣，我要殺咗你！我一早已經同你講，個女人係禍水，唔好留佢喺鏢局。你又要留佢喺度住，仲要娶佢為妻，係你自己揀嘅，係佢累死你㗎。唔係，佢係一個可憐嘅人。都好嘅，個賤人都幫我唔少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遇唔到令我家破人亡嘅仇人馮不臣啊！點解你會變成咁樣？係你逼我㗎，係你話要同個女人成親，你唔可以怨我，係你自己揀㗎。我同你講過，如果你願意嘅話，我同你殺出去。但係你竟然講話要同個女人喺黃泉路上見，你知唔知？只要你肯同我認錯嘅話，我可以連條命都唔要都救你出去。我可以同佢認晒殺馮不臣一家嘅罪。但係你個心啊，你個心只得個女人咋？諗死啊！你真係掛住佢啊！係你逼我㗎！你仲要殺多幾多個人？你仲要嘈到幾時？周先生點啊？傷勢好啲未？好翻好多啦。今次真係要多謝你。如果唔係，我喺黃泉路上死受我一排。鐵兒啊，咁大個禮我點受得起咧？計我話咧，係你過咗身嘅妻子保佑你，仲令你師妹原形不露。都係因為你鍥而不捨咁幫我先至喺刑場上執翻條命嘅啫。其實唔關我事嘅，講真啦，當時我真係冇晒辦法。第二日你又行刑啦，你又諗唔到邊個可以幫你，咁咪去飲酒咯。咁啱咪撞到啲酒客喺度讚沈大人沈得好啊！咁一時火遮眼發酒癲，咪鬧晒出嚟咯。都係好彩撞到個高人，你先冇事咋。係咧，我師妹佢點啊？已經收咗喺牢房，佢喺裏邊咧仲大呼大叫，有時係自言自語。我師妹真係一個可憐嘅人，一家被馮不臣害死，因為擺唔低仇恨，佢先搞成咁樣。啱嘅，佢好值得同情。沈大人，乜咁啱啊？我師爺，清楚。哦，其實在下咧一早已經見到大人嚟㗎啦，只不過唔好意思過嚟打攪啫嘛。又會呢度撞到你嘅？我啱啱路過呢度咋。路過。自從上次山西幫一眾官員發生咗事情之後，成件事好快全面整個官場啊！呢個官場好現實㗎。一沉就白踩，所以呢2個月嚟，我一直都有拜訪一啲以前曾經算係有個交情嘅大官，希望喺衙門度咧落翻腳，但係好多咧都避而不見。原來係咁。想起當日我喺山西巡撫衙門做幕僚嘅時候，嗰班官員為咗巴結我，想盡辦法送禮不特止啊！有啲甚至乎要我得到我嘅幫忙，企喺我嘅門口度企足3日3夜。如今山西幫樹倒猢猻散，啲人見到我走都走唔切啊！無他㗎，人有3衰6旺啊，所以我咪諗住返鄉下暫時休息一段時間咯。點知俾我路過呢度，見返大人你喎。
咁喺呢度遇到，總算一種緣分。係啊，真係有緣，係有緣。係啦，沈大人啊，聽聞經過山西一案之後，你上過京師，吏部嚴大人仲立你為門生。照你應該係春風得意之時㗎，點解見到你好似滿腔鬱結？剛才仲一個人喺度飲盤酒嘅。咁都俾你睇得出。我哋做幕僚嘅喺官場打混，官人於微，鑑貌辨識呢啲伎倆當然識啲啦。或者沈大人你講出嚟俾我聽，等在下同你分分憂啊！如果我冇估錯嘅，大人煩擾嘅應該關係到鐵兒殺馮不臣全家一案。汪先生，呢件事你點會知㗎？你都啱啱先嚟到我哋金山縣。正所謂好事不出門，壞事傳千里。呢個官場係好細嘅。今次大人監斬鐵兒，甚至連御前大都侍衛周日清你都驚動到，大喊刀下留人。咁大件事，當然好快咁傳開去啦。咁快周圍已經知道晒。大人，點解呢件事會搞成咁㗎？當日山西一案，大人你放過在下一條生路。我係一個有恩必報嘅人。大人，你不妨講出嚟，或者我可以同你參詳下都未定㗎。汪先生，件事係咁嘅，件案雖然了結咗，真兇都已經落網，但係聽日皇上要召見我哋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我擔心皇上怪罪起嚟，佢會。大人，請恕我直言，周炳佢咁做係唔啱。佢身為幕僚，冇好好咁全心全意輔助你，甚至喺呢件咁嚴重嘅案件上邊，處處為難你。而家竟然驚動到皇上，佢咁樣做，直情係燒你後患。其實都唔可以怪佢嘅，呢件事我都有草率嘅地方。佢以為自己咁樣做就係正義，其實我哋做幕僚嘅講嘅就係個助字，輔助個官喺官場上順順利利升官發財。我哋做幕僚嘅唔需要理會啲咩是非黑白，我哋在乎嘅係利害。如果個官每次都判錯案嘅，我哋下下都走去揭發佢，就算個官有9條命都冇用啦。而家佢將件事搞到咁大，係咧，鐵兒冇事，咁對大人嚟講有咩好處啊？你真係講中我心裏邊所講嘅説話。當日大人喺船上面遇到皇上，授以監察御史一職，呢一個機遇簡直係百年難見。如今俾阿周炳咁搞一搞，皇上對你嘅信任必定會大打折頭。皇上都會睇重佢，不過仲同我講，要我好好同周炳合作。唉，以後你只有俾佢牽住走。今次大人雖然破咗大案，我睇呢個功勞都係完全歸功於周炳。聽日皇上召我同周炳去見佢，到時唔知會唔會降罪於我。沈大人，如果你相信在下嘅，我有一個提議，或者可以幫到你嘅。奴才沈君博拜見皇上。草民周炳拜見皇上。今次我以高天賜嘅身份嚟到呢度，唔使行大禮。起身啦。鐵兒一案終於都水落石出。尋晚我聽日清講晒成件案出嚟，真係曲折離奇。好彩總算冇殺錯好人，還鐵兒一個清白。今次你兩個都做得好好，多謝皇上誇獎。周炳，其實今次鐵兒可以翻案，最大嘅功勞都係你。如果唔係你嗰種鍥而不捨，到最後一刻都唔肯放棄嘅精神，鐵兒應該已經死咗喺劊子手刀下。我都係盡力而為啫。沈君博，你唔好怪周炳，佢之所以咁緊張，都係唔想你枉判無辜，殺錯一條人命。你應該感激佢先至係。正所謂千金易得，良莫難求。你有一個咁好嘅幕僚，他日必定可以為你化解唔少嘅困難。皇上，奴才有一件事懇求皇上恩准。你有咩想講嘅就講啦。奴才之前多得皇上賜封2品監察御史，希望奴才喺朝廷盡心辦事，為老百姓謀福祉。但今次鐵兒一案，奴才的確有草率嘅地方，以致差啲錯殺好人。奴才其實一直為呢件事耿耿於懷，覺得有負皇恩，所以奴才懇求皇上收回奴才監察御史嘅職銜。
等奴才做翻個七品之員，重新歷練。好一個重新歷練啊嚇！沈君博，你初涉官場，挫折就難免㗎啦。如果你咁就氣餒，又豈是大將之風？你真係要重新歷練。不過歷練就唔需要分2品定係7品嘅。你知錯能改，能夠引以為鑑，將來就係一個做好官嘅材料。朕係唔會收翻你任何嘅嘢。總之你以後做翻好啲俾朕睇咁就得㗎啦。謝皇上，奴才一定會盡心盡力報效皇上嘅知遇之恩。日清，老爺，嗰個鐵兒咧？鐵兒正喺外邊等候。傳佢入嚟啦。係嘅，老爺。恩公，唔使客氣。其實今次你能夠執翻條命，除咗周炳之外，最重要嘅咧就係我家老爺高天賜。係我老爺先有能力令到沈君博刀下留人啫。多謝高老爺救命之恩。起身，你嘅遭遇真係令人同情。係咧，你家中仲有咩親人啊？我妻子已經捨我而去，我而家可以講已經係孑然一身。聽日清講，你不失為一個頂天立地、恩怨分明、鐵正正嘅硬漢。咁你以後有咩打算啊？我做咩打算啊？或者以後嘅日子，我要浪跡天涯，四海為家。老爺，鐵兒武功高強，不失為一個人才。咁啦，我而家正是用銀之際，你介唔介意留喺我身邊啊？其實我已經係一個死人，能夠在世為人，都係多得高老爺你嘅恩惠。係高老爺你救翻我條命嘅。要高老爺有咩用得着在下嘅地方，隨便吩咐。好，難得你咁爽快，咁你以後就跟住我啦。仲唔快啲多謝皇上？多謝皇上。沈大人，因乜解救今日咁好，請我嚟全金山縣至出名嘅金山樓食飯。鐵兒單案總算水落石出，所以咪特登嚟答謝下你咯。咁客氣。嚟，兩位客官。哦，原來係沈大人同埋周先生，難得兩位光臨小店，有啲咩中意食嘅請隨便吩咐。唔使客氣啦，淨係要個清蒸白魚，蜜汁火方，做下鹹蛋。兩位一場嚟到就係叫啲咁簡單嘅嘢。今日本官嚟係同周先生聚舊，就係要食啲咁簡單嘅，你唔使招呼我哋啦。啊，小人告退，餸菜好快就到㗎啦。沈大人，乜咁慳啊？好人唔請我食餐飯，難得請到啦，起碼都魚翅鮑魚啊，得呢3味咋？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你初嚟金山縣上任做個幕僚，你一嚟到就嚟到金山樓點呢3味菜，一食咗之後就立刻為我斷症，話我呢個縣大人已經病入膏肓。當時冇聽你講，後嚟俾班鹽梟捉住，我差啲連命都冇。後來都係因為你，我先至冇事。你仲記得？其實呢幾日我都諗翻你點樣幫我，一關一關咁過。良心發現咧，我真係唔應該懷疑你。鐵兒單案，我應該一早聽你講，就唔使等到刀下留人先救翻鐵兒。算啦，我都有責任嘅。我有時火氣係大咗啲，講嘢囂張咗啲，語氣係重咗啲。不過我都係想救人啫。好彩你今次遇到周日清嘅，否則一條人命真係枉死喺我手上。你又唔好咁講，難得真相大白咪算咯。周炳，我以後會提醒自己，發少啲脾氣，多啲聽你講。以後有咩拗撬，我哋就嚟呢度食呢3味菜。嚟，先食住蜜汁火方同埋鹹蛋先。清蒸白魚咧，好快就會送上㗎啦。喺皇上眼中，對你處理鐵兒一案，雖然係有點草率行事，不過你曾經為朝廷立下大功，破咗山西貪案，始終都係功大於過。再加上你向皇上懇請降職，足以顯示你嘅協救之意，所以皇上反而鼓勵你，叫你唔好因為少少嘅挫折而灰心。其實一切都係汪先生你預計之內啫。我喺呢個官場度打滾咁多年，對於人嘅性情喜好，只要一聽佢講幾句說話，就足以了然於心。呢啲可能就係令到我可以喺呢個官場度撐落去嘅原因。
咁我又應該點樣做？請汪先生言明。皇上今次雖然仍然器重於你，但係皇上已經開到聲，要你同周炳好好合作。咁即係話，周炳喺皇上嘅心裏邊已經有一定嘅份量，所以以後你唔單止要對周炳言聽計從，仲要同佢保持一段好好嘅關係。其實周炳份人冇乜嘢，只係性格比較率直啲啫。沈大人，你年紀尚輕，睇人唔係咁清楚啫。其實周炳唔係一個簡單嘅人，你要小心佢。我聽人講，當日佢喺杭州做幕僚嘅時候，就曾經搞到杭州知府連官都冇得做，仲爭啲要受到牢獄之災。呢件事我都知。你試諗下，今次鐵兒一案，如果唔係你同皇上早有交情，再加上你立下大功，皇上絕對唔會對你額外開恩。如果唔係你先前種下嘅因，而家會有咩下場？可能連官都冇得做都未定。周炳非無機心之人，佢喺重要嘅生死關頭，連你都可以出賣，所以你要防佢。既要留周炳喺度，又要防佢，實在係兩難。汪先生，不如你留喺度幫我手。唔得，若果我留喺度幫你嘅話，周炳會更加唔開心，話唔定佢會耍出啲咩手段對你不利。若然我甘心做佢嘅副手，我諗佢都唔會重用我。不過，他日如果你能夠用得着我嘅地方，只要你一開聲，無論我身在何處，只要文書一到，我會立即趕嚟助你。周炳，我就先飲為敬，呢一杯就向你賠罪。使唔使講到賠罪咁嚴重啊，沈大人？嗱，飲完呢一杯咧，我哋咩恩怨都一筆勾銷，以後我哋就通力合作。當然啦，我都冇嘢。飲好。阿炳又話翻嚟食飯，咁夜都唔見人嘅。佢可能係審完案去咗慶祝嘅啫。玉卿姐啊，我過多2日走噶啦。做咩無端端要走啊？我諗過噶啦，我一直喺度住都唔係辦法㗎。你係咪嫌呢度屈質唔夠你住啊？不如咁啊，我唔同你媽鋪啊，你一個人瞓一間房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度住得好好啊，但我冇可能永遠都匿喺呢度㗎嘛。其實我喺鄉下都有親戚喺度住嘅，我可以揾佢哋㗎。咁你間激酒館點啊？你走咗去，咪俾嗰個白玉龍霸住咯？咁都冇辦法㗎，係我輸咗，係我技不如人。小嫻，老婆，哇，做乜咁嘅樣嘅？老婆啊，查實今晚咧，阿沈大人就請我食飯，仲叫咗太湖白魚話同我請罪。哎呀，我唔得閒理你啲嘢住啊！小嫻話要走啊。你要走咩？你走去邊啊？佢話翻鄉下喎。翻鄉下？都冇聽你講過有鄉下嘅，唔好走啦！你走咗，激酒館點算啊？我都係咁同小嫻講啊，冇理由咁大間激酒館咁白白送俾人噶嘛。係啊，但係我真係輸咗俾人啊嘛。你當日心情唔好先輸啫。如果你心情好啲，或者由我代你出賽嘅話，點會輸俾白牛郎啊？係咯，其實件事我都有責任嘅。嗱咁啊，我俾阿炳去幫你出賽啊。係咯，我老婆啊都俾我代你出賽啦，咁俾我練翻3、5、7日，一定打贏白牛郎。唔使啦，其實激酒館嘅事係我嘅事，同你哋都無關嘅。況且啊，我喺呢度已經打攪咗你哋好多日㗎啦，我真係唔想再麻煩你哋啊。你食飯先啦，我又會執埋啲嘢啦。係咯，執嘢跟我翻去啦！收嘢！咁都俾你揾到啊？有幾難啫？係人都知道你呢個蠶蟲師爺呢一排同佢行得好埋啦。哦，佢果然響樹喎！喂，你係咪佢老婆啊？嚇，管下你老公啦！我中意俾我老公去激酒館啊，關你鬼事啊！呢度係周宅啊，係我周炳嘅屋企。大清律例擅闖民居幾大罪啊？信唔信我報官叫華妻拉你啦？係擅闖民居啊，確實有不對嘅地方，但係窩藏人哋老婆喺屋企，罪名都不輕喎。我報官起上嚟啊，你都一身蟻啊！真係好笑啦！邊個係你老婆啊？喂，喺邊啊？喺度咯，莊小嫻就我未過門嘅妻子。小嫻，哇！你講得好難聽啊！咩未過門嘅妻子啊？我唔係啊！嗱，小嫻，你咁樣講就唔通啦。當日我哋以激酒打賭，你話輸咗嘅就應承下嫁於我啊嘛。你而家冇口齒喎，你知唔知當日有好多人聽到㗎？有冇人聽到？有冇人聽到？有，我親
親耳聽到嘅。仲有啊，我都可以做證添啊！嗱，人證有啦。嗰兩個係你嘅人，你話乜佢梗係話乜啦？證據咧？冇錯啊，口講無憑。咁小蘭應承咗就得㗎啦，咩證據啫？你唔係咁老實啊嘛？人哋話乜就乜啊？你有冇合同啊？冇啊嘛，咁點作實啊？上到官府啊，官都唔聽你講啊！我老公係講得最啱啦，人哋話計你就信啊，蠢豬！咁小蘭你賴貓喎咁樣，你加明奶口啊！我輸都唔服㗎。咁你真係蠻不講理啫！我哋係蠻不講理啊，點啊？小蘭，嗱，小蘭，當日我娘親同你阿爹以激酒比試，我娘親輸咗之後，佢都心甘命抵成間激酒館讓咗出嚟啊，證明佢係言而有信之人。今日你出爾反爾，講咗就唔算數，你點樣對得住佢哋兩位老人家咧？啊，我記得你每次去挑戰小嫻嗰陣，都揦住張紙，點解啊？因為張紙係當年你哋父母嘅合同啊嘛。我又嚟啦，你到底賣唔賣？伯兄係咪咁啊？你有張紙喺手，小嫻都唔理啦。何況而家冇紙在身，要小嫻嫁俾你，講唔通喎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咁啦，你哋再比試多次，再分勝負。但係今次咧就白紙黑字寫得清清楚楚。吓？打多次？打咪打咯，使乜驚啫？唔係啊，佢真係好厲害㗎。唔使驚，今次有阿炳同埋我喺度嘛。又要打多一次。白兄，佢係唔想嘅，你捉佢翻嚟都冇用。成親咁大件事，點可以勉強嘅咧？況且你技術咁好，咪打多次啦，等佢輸得心服口服㗎嘛。你咪同我講，你唔敢再比試啊嘛？好，打就打，不過今次我要叫齊鄉親父老作證，等你哋冇得抵賴。台上戲，人隨着你，如像影不管那場地，來為你同謀是你。能變出招種見先機，從未要發光台前，從未故意的爭先，光輝歡笑聲，我習慣靠於一邊，情在變，甘心飾演你與我角色之間轉變，真心分兩邊，背後細節1000篇。在眼底居心可見。